出界。有加出咗邊度？就嚟啦嚇，仲有啲翻緊嚟嚇，我哋等埋先。睇住嚇，好嘢，妹。最快，快啲衝線，收工。努力努力。加油！誒，真係收工。好嘢喎，都唔算太慢喎。好彩我因為部署策略成功，有得完成得啊！你去邊啊？小朋友唔好出個跑道啊！係啦，到啦。啊，叔叔專登，叔叔同你打氣啊，專登。好嘢喎！你睇下第幾名？影張相。影張相先，係啦。喺呢邊啦。哦。呢度。好，預備1、2、3，嚟一張 OK， 好犀利啊！都好，就咁撳呢個得㗎啦。唔可以同爸爸影張相先。依同我哋影。媽咪想過去啊！好溫馨。好，盡量睇。OK。唔該 ，thank you。唞緊氣啊，仲唔好停啊，行啊，唔好停啊。唔該 ，thank you。好嘢啊，妹。我哋走啦，因為4點半又上。係啊，嗰個叫咩？我哋點答先識啊？六號師咯。冇乜嘢事啊，灣仔直情行翻出去總站，快總站嗰度咪有兩條灣仔線咯，跟住第一條你問學校好啦。即係巴士總站，我叫阿 Max。你哋都唔係去遊艇咩？阿 Max 跟你哋，因為我有朋友上嚟嗰度食飯啊。收到。